佢令人討論得最多嘅位，其實就係佢個反應兩極啦，同埋題材相對上比較小眾啊，比較趕客啲啦。係啊，其實我本身係如果唔係講呢套戲，我係唔會去睇嘅，唔會特登睇嘅。都係明白嘅。咁有啲評論咧就可能就覺得話過分醜化咗母親生兒育女嘅過程啦，極少或者差唔多完全冇一啲正面嘅元素，只不過係將啲新手媽媽可能面對嘅問題咧，即係塞晒埋一齊，令到個主角咧同個觀眾有啲抽離嘅感覺，即係唔會體會到佢點解要 make 呢啲 decision，即係點解一定要餵人奶咧？其實，所以我覺得呢套戲過度渲染緊一種負面嘅情緒嘅。我覺得套戲個問題係咩咧？就係佢攞咗一啲好寫實嘅例子，其實全部都係一啲有共鳴嘅東西嚟嘅，可能攞晒啲最 extreme 嘅例子擺晒落套戲度，呢種負面情緒就用力過度啊，過咗火。正正就係呢種極端啊，好負面啊，好似壓力煲咁煲住啦，咁就